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越講越健康，我係 Doctor Wu。唔知大家有冇同我一樣有肩頸緊痛嘅問題呢？尤其是頸兩側嗰兩條肌肉啦，叫做胸鎖乳突肌，同埋頸同埋膊頭之間連住嗰嚿上斜方肌，都係比較大嚿、比較緊嘅。明明都仲好後生啦，但係呢已經有時候要兩側去拍下條頸先至覺得好似鬆一鬆咁。但係過一陣呢，佢又再緊翻噶咯。咁有時就走去按摩啦，咁啊日日會去拉筋啦，甚至你都可能會買啲藥膏啊，貼下薩隆巴斯啊嗰啲咁樣，係咪？但係通常咧，可能佢會鬆咗兩三日，咁然後又再痛翻啦。可能我哋會以為啊，可能係我做嘢做得多，坐得多，壓力大等等咁嘅原因啦。雖然呢個都可能係一啲原因，但係其實背後咧係唔止咁簡單，唔係話我哋係咁以拉下筋按下摩你就可以好翻嘅。因為咧，佢係我哋成個身體系統上嘅唔平衡，導致到咧呢幾嚿肌肉咧就過勞做多咗嘢啦。咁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討論下究竟個原理係點啦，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去改善呢？咁首先我哋講下點解我哋會有肩頸緊痛嘅問題啦。咁第一個咧就係好明顯噶啦，就係我哋平日嘅姿勢唔好啦。咁可能首先本身個人已經有懶啦，咁另外咧就加埋我哋而家有電話喺度長期耷低個頭玩電話，然後咧翻到去做嘢啦，可能就成日都坐住對住個電腦，又係向前傾嘅。咁我哋個頭咧長期係低頭，然後咧嗰個膊頭咧就長期縮埋嘅。咁呢個低頭同埋圓肩咧，就會令到我哋嘅關節位咧處於一個唔穩定嘅狀態啦。另外，長期低頭咧，就會令到我哋嘅頸椎有一個好長期嘅物理負荷。咁點解咧？咁頸椎嘅壓力咧，其實係會隨住我哋低頭嘅角度去上升嘅。如果喺我哋個頸椎係直嘅時候咧，我哋頸椎嘅壓力咧係大概5kg 左右，同我哋嘅頭嘅重量差唔多。咁但係當我哋低頭到30度嘅時候，嗰個壓力咧已經上升到18kg 啦。如果我哋再耷低啲去到60度嘅話咧，就變咗有27kg，咁啊變咗好似一個小朋友坐咗喺你條頸度咁樣。咁呢種負荷咧就會令到頸後嘅肌肉啦，長期處於缺血性收縮，就會直接咧令到我哋嘅肌肉會過勞啦，咁就會開始有緊啊同埋痛嘅問題啦。咁另外啦，頭先都講過啦，因為呢一個低頭同埋圓肩嘅姿勢咧，會令到我哋關節係一個唔穩定嘅狀態。當我哋大腦偵測到我哋嘅頭同埋膊頭同埋頸係有一個咁唔穩定嘅狀態嘅時候咧，佢哋就會覺得又係一種威脅，所以咧就要向中樞神經發出一個保護性張力，咁英文可以叫做 protective tension 或者係 muscle guarding。咁主要咧就係去防禦想我哋會有受傷。咁佢會點做咧？就係主動下令叫肌肉硬啲去扯實我哋嘅關節同埋骨啦，去保護身體。咁就變咗我哋關節好似打石膏咁，啲肌肉咧就鎖死晒。咁我哋就會覺得緊啦。咁長期有啲乜嘢後果咧？就係我哋會喺呢個部位會有結構性嘅退化。咁首先就有關節嘅損耗啦。因為如果我哋係姿勢唔啱，個頭長期耷住咧，有一個唔正常嘅壓力咧，會令到我哋頸椎與頸椎之間嘅椎間盤，即係頸椎之間佢有一啲 cushion，原本就係想等佢喐嘅時候唔會磨到大家。咁但係我哋如果長期耷住頭，令到佢呢個壓力咧，可能某啲位佢就會磨損呢個 cushion 啦。所以呢個椎間盤咧就係會俾佢磨損咗啦。咁就令到咧我哋嘅脊椎啲骨咧就失去咗緩衝啦。咁當呢個椎間盤 cushion 咧開始磨蝕咗嘅時候咧，咁我哋大腦就會開始知道，咦，唔穩定喎，呢度點算好啊？咁就會刺激嗰一邊嘅骨咧，去生多啲骨出嚟，想去補翻，等你呢個結構可以穩定翻啦。咁就會導致我哋有骨刺嘅形成。喺正常健康嘅脊椎嗰度咧，我哋會見到左邊呢幅圖啦，個椎間盤藍色嘅椎間盤咧，隔籬係有一啲黃色嘅神經出嚟嘅。咁呢個空位咧，就係一個神經線嘅出口，叫做椎間孔或者叫做神經孔 （intervertebral foramen）。咁當我哋藍色嘅椎間盤係因為我哋嘅姿勢唔啱，咁佢就會慢慢失去彈性同埋磨蝕咗，咁然後令到我哋個頸椎之間呢啲骨咧就直接磨到大家，咁所以形成骨刺。
咁而呢兩件事咧，就會令到呢個神經線嘅出口變細，就會壓住咗我哋嘅神經啦。咁當神經線被壓住嘅時候咧，就會演變到我哋隻手會覺得被肌肉萎縮，甚至好極端嘅一個例子就係叫垂頭症啦 （dropped head syndrome）。咁呢個垂頭症咧，大家可以去 Google 下啦，其實都幾鬼恐怖嘅。我就喺搜集資料嘅時候咧，見到原來有一個日本嘅男仔咧，因為佢成日喺屋企沉迷打機，咁佢坐嘅姿勢當然係唔啱啦，即係個人係會垂晒落去啊，條頸就屈住咁樣打機，咁佢就係導致呢個低頭症啦，搞到頸椎嚴重變形，仲要食嘢吞嘢都會出現問題添，最終要做大型手術咧，先至可以矯正得翻。咁第二個令到我哋肩頸會緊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嘅腹肌罷咗工啦，同時亦都有呢個關節源性肌肉抑制 AMI。咁個原理咧就係咧，我哋嘅核心即個腹肌位啦，就唔夠力，令到我哋個胸腔個位就下塌，咁咧個肩胛骨就失去咗一個穩定嘅平面，咁就會出現就係呢個關節源性肌肉抑制 AMI 或者 Arthrogenic Muscle Inhibition。咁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個大腦咧就覺得，咦，好唔穩定喎呢個位，咁就不如熄咗腹肌入邊嘅深層去穩定嘅肌肉。等佢哋唔好再喐，因為咧就係驚佢哋係喺我哋關節已經好唔穩嘅情況嘅時候咧，亂咁喐嘅話咧，就會整傷我哋嘅神經，咁就令到咧我哋嘅腹肌咧就更加廢啦。咁聽到呢度咧，心水清嘅朋友咧，可能就覺得，喂，咁解咁得意嘅？喺唔穩定嘅時候，個腦其實有唔同嘅反應喎。點解有陣時就會叫佢熄機，就將啲腹肌就熄機，但係咧頭先講到嘅膊頭啊嗰啲位，佢就會反而係要去拉緊啲咧咁樣。咁呢個就係佢得意嘅地方啦，就係關節源性肌肉抑制咧，就係主要係用喺一啲深層啲嘅肌肉嘅。咁就係我哋嘅腹肌啦。咁當佢呢個腹肌好弱嘅時候咧，佢就驚唔穩定，所以咧就去熄咗呢個掣，咁就搞到我哋嘅關節失去支撐啦。咁就咧觸發到呢一個保護性張力啦。咁保護性張力就係專係播呢個外層嘅肌肉嘅，咁就係我哋嗰啲頸啊同埋膊頭嗰啲肌肉啦。佢就係想咁樣拉緊佢，咁令扣咧就會穩定啲。咁從而咁樣就會令到我哋膊頭啊、頸嗰啲肌肉會過勞，但係咧個腹肌咧就唔好點用過啦，然後就搞到我哋頸椎啊等等咧，佢好容易發炎。咁大家而家就明白到咧，我哋覺得緊嗰啲肌肉咧，其實係佢哋代罪羔羊嘅。真正嘅問題咧，係在於我哋腹肌冇喐到，仲加埋俾大腦閂咗掣。如果我哋淨係去按摩去按鬆翻我哋做多咗嗰啲肌肉啊、膊頭啊、頸嗰啲咧，咁可能係會舒服咗一陣，但係問題就係將個腦唯一覺得穩陣嗰啲嘢咧，你都拆埋佢，咁就變咗咧冇改善到成件事，反而仲搞到佢越嚟越嚴重添。咁腹肌冇力咧，原來仲會導致到第三個我哋會肩頸痛嘅原因，就係我哋一個錯誤嘅呼吸模式啦，就係變咗胸式呼吸。咁上幾集咧，我都有講到胸式呼吸嘅問題啦，佢會令到我哋長期喺緊張嘅狀態啦。咁原來咧，佢哋都係會令到我哋個肩頸痛喎。咁點解咧？就係因為咧，當我哋嘅腹肌唔夠力嘅時候咧，會令到我哋嘅腹內壓唔夠啦。咁我哋呼吸嘅時候咧，個橫膈膜咧就冇辦法去正常下沉，然後幫助我哋嘅肺可以去擴張，去吸多啲氣。咁問題就嚟啦，當我哋橫膈膜唔識喐啦，咁個大腦咧就為咗要我哋吸翻多啲氣咧，就會徵召第二啲肌肉咧去頂上啦。咁係邊個肌肉咧？就係胸鎖乳突肌 SCM 同埋斜角肌。咁胸鎖乳突肌咧，我哋好容易揾得到嘅啫，就係由我哋耳後一路拉落去鎖骨嗰條肌肉，咁好容易摸到我哋打側頭咧嘅時候咧就會摸到噶啦。咁呢條咧，如果你有肩頸痛咧，你都會 feel 到好緊嘅。咁另外咧就係斜角肌咧，就係深入少少噶啦，就係一啲比較細嘅肌肉咧會拉住我哋嘅頸椎啦，拉到去我哋嘅肋骨嗰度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大腦咧就會叫呢兩組肌肉咧去輔助去呼吸啦。咁但係諗下啦，我哋個橫膈膜唔識喐嘅時候，我哋變咗每日要呼吸2萬次咧，就變咗呢啲肌肉咧就要幫佢頂啦，就夾硬拉起我哋肋骨、胸骨咧就2萬次，咁就唔攰都有鬼啦，係咪先？咁最後一個原因我哋會肩頸痛咧，就係我哋嘅背部肌肉太弱啦，冇拉住啦。咁點解會係咁嘅咧？
咁個原因咧都係由我哋頭先嗰3個原因出現嘅喎，就係當我哋姿勢唔啱，成日揼低頭、寒背、圓肩，咁然後咧加埋個腹肌咧又冇用力撐住下邊，咁然後咧我哋嘅頸部嘅胸鎖乳突肌同埋側邊嘅斜角肌咧又做義工死拉爛拉，咁就變咗咧你會 feel 到個人咧就攣弓蝦米咁，係咪？就曲埋咗啦，更加。咁我哋曲埋咗嘅時候咧，我哋背部嘅肌肉咧，好似中下斜方肌咁咧，就會長期俾人拉長咗啦。咁佢就會令到我哋背部嘅肌肉咧出現一個被動張力 （passive tension）。好多人會覺得，哎呀，背脊好似好緊好攰咁，但係就唔係好似其他膊頭啊嗰啲肌肉咁，係因為肌肉縮短喎，而係咧佢係因為拉得太長，好似一個拉到極限嘅橡筋咁，好似就快斷咁。當呢個肌肉被拉到太長嘅時候咧，佢反而拉唔翻轉頭，產生唔到力量啦。咁就變咗咧個背肌就唔夠力拉啦，唔再支撐到個脊椎，咁佢搞到咧所有重量咧都向晒前，咁就更加加劇埋我哋頸椎之間嘅壓力同埋有骨刺嘅情況出現。咁呢種種原因咧，就慢慢變成有個連鎖效應啦。即係原本係由幫手去想補翻一啲不足嘅地方，變成慢慢損害啦。咁第一個最主要嘅咧，就係我哋嘅上斜方肌 （upper trapezius） 同埋胸鎖乳突肌 （SCM）。佢哋係由原本義工做下咧，就做到勞損晒發炎啦。咁上斜方肌咧，就係我哋頸同埋膊頭之間嗰一嚿嘅肌肉啦。咁同埋咧，我哋嘅胸鎖乳突肌啦，就係我哋頸部兩側兩條好粗嘅。咁個現象就係因為咧，我哋嘅背肌太廢啦，我哋個腹肌咧又冇做到嘢啦，咁令到我哋個胸腔咧就下塌，咁就搞到咧上斜方肌同埋胸鎖乳突肌咧就要長期開 OT 啦。咁因為佢長期都要收縮啦，咁就會令到我哋肌肉入邊會缺氧，好容易發炎，咁就產生咧觸痛點啦，即係掂落去嘅時候可能會痛啦。咁我哋可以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同埋改善情況咧？第一個咧，有啲嘢我哋首先要停做嘅，就係停止去夾硬拉扯緊嘅肌肉啦，同埋拍頸。有時候我都好明白嘅，因為嗰個肌肉真係好緊啊，你唔去拉佢咧，你真係好唔舒服。但係首先就係千祈唔好暴力去拉佢啦，唔好追求拍頸嗰下舒服，鬆一鬆嗰個聲。玩電話啊，喺電腦面前做嘢嘅時候咧，都要注意自己嘅姿勢啦，唔好真係搞到攣弓蝦米咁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要做一啲穩定到自己呢啲骨骼結構同埋一啲肌肉嘅方法啦。咁好多人都會話啦，啊，首先要做腹肌嘅肌肉嘅，梗係做平板支撐啦，咁樣。的確呢個係非常有用嘅，但係如果你係啱啱開始，即係腹部肌肉都仲係好弱嘅時候咧，咁就好容易平板支撐咧，你就會用翻個膊頭去替代啦，咁就變咗幫唔到件事。咁有另外一個比較有用嘅方法咧，就叫做死蟲式 （dead bug）。咁死蟲式係點樣做咧？你就係用背脊瞓喺地下度啦，個背脊咧就係貼住地面，咁手咧就可以伸直向天，腳咧亦都可以伸直向天，或者你可以呈90度咁樣放，咁然後咧就可以慢慢交替咁將手腳擺落地下啦。咁你可以上網睇下啦，我就咁形容可能唔係好準確。我平時會做咧就係右手會向頭嗰度舉起，然後左腳咧就用腳尖掂落地下，然後再上翻嚟，然後轉右手向頭嗰邊舉，然後左腳就係掂落個地下度，再上翻嚟。咁可以根據你唔同嘅程度啦，做6至12下，然後總共做3組，咁之間咧可以有少少休息。咁咧就可以係喺唔增加頸部壓力嘅情況之下咧，去重啟翻你個腹肌啦。咁另外咧，仲可以強化翻我哋背脊嘅肌肉，就係做 W 運動同埋長呼氣啦。咁就係雙手向外打開，手踭向下，就好似哎我唔知啊呢個動作咁樣。咁然後咧，將肩胛骨向後夾，你就幻想好似背脊咧，我要夾住支筆，唔好俾佢跌咁樣樣。咁喺呢個時候咧，就配合一個長嘅呼氣，去激活翻呢個腹部嘅壓力，就令到我哋嗰個腹肌都係用翻力啦，重新啟動翻我哋休眠緊嘅肌肉，包括係腹肌啦，同埋背脊嘅肌肉，咁啊將我哋呼吸同埋穩定嘅工作咧，俾翻個腹肌去做，咁去釋放翻呢個膊頭
同埋頸嘅壓力啦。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可以將雙手放喺個肋骨兩側啦，唞氣嘅時候咧，就肯定我哋嘅肋骨咧係向兩邊同埋前後一齊咁樣撐開嘅，咁即係代表我哋個肺部咧係真係有擴張去吸氣，而唔係咧我哋只係心口前邊同埋膊頭不斷縮起咁樣唞氣。咁今集嘅內容咧，希望可以令大家理解多啲點解自己會肩頸痛啦，因為呢個係成個身體系統嘅問題，而我都係有受呢一個問題困擾嘅，所以我希望咧可以藉此同大家一齊去解決，一齊去改善呢個問題啦。如果大家中意我 channel 嘅內容咧，就請大家去 like、訂閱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如果有啲咩問題或者有啲咩補充嘅，我都歡迎大家留言。如果有啲乜嘢題目你哋特別想知道嘅咧，歡迎留言話俾我聽。多謝收聽《越講越健康》，我係 Doctor Wu，我哋下集再見。